好，呢條片就會同大家講下 physics 裏邊嘅 motion graph 啦。咁基本上得三種 graph 嘅啫，就係 ST、VT 同 AT graph 啦。咁首先我哋講下唔同 graph 有啲乜嘢形狀先啦。我哋分開兩種唔同嘅情況嘅，第一個係 constant velocity，第二個係 uniform acceleration。constant velocity 嘅意思即係 velocity 係 constant 啦，即係不變啦。咁所以我哋 VT graph 係一個橫線嚟嘅。咁我哋 AT graph 咧，因為係 constant 嘅 velocity，即係冇加速度啦，所以 A 係一直會等於零嘅。好，咁如果 ST graph 係點樣咧？我哋話喺同一個 time interval 裏邊咧，我哋所行嘅距離係要一樣嘅，咁所以佢會係一條嘅斜線啦，斜上或者斜下都可以嘅。咁去到 uniform acceleration 啦，我哋嘅 uniform acceleration 嘅意思咧，即係我哋有一個固定嘅加速度啊。咁所以我哋嘅 AT graph 咧會係一個嘅橫線，而我哋 VT graph 就同上面嘅 ST graph 一樣啦。喺同一樣嘅 time interval 裏邊，我哋所加或者減嘅速度咧係要固定嘅，咁所以會係一條嘅斜線啦。咁而 ST graph 啦，ST graph 喺呢個情況，我哋係考慮緊呢個加速嘅情況啦。咁所以喺同一個 time interval 裏邊啊，我哋話咧，佢所行嘅距離咧係會越嚟越多㗎。OK，咁呢個就係一個加速嘅情況啦。咁所以呢一個會係一條嘅曲線啦。咁如果話減速嗰陣係點樣曲法咧？咁其實就係咁樣越嚟越平咁樣曲法啦。OK。咁去到一個嘅唔同 graph 有啲乜嘢 relationship 咯喎？咁我哋話個 relation 咧就得兩個嘅啫，有一個係 slope，第二個係 area 啦。咁 slope 我哋點樣睇咧？其實我哋 slope 咧就係咁樣睇落去嘅。slope of ST graph 就係我哋 velocity，slope of VT graph 咧就係我哋嘅 acceleration。咁 area 我哋點樣睇咧？area 我哋就咁樣調轉睇翻上去嘅。咁 area under AT graph 咧就係我哋嘅 change in velocity，area under VT graph 咧就係我哋嘅 change in displacement。咁我哋再睇下點樣睇個 slope 或者我哋嘅 area 咯。咁 slope 咧，其實我哋淨係睇一點嘅啫。喺呢一點裏邊，我哋一個嘅 slope of tangent 咧，其實就喺同一個時間裏邊，我哋嘅 velocity 嘅數值。咁如果話我哋 OK，咁呢個 VT graph 嘅 slope 我哋係一直一樣噶啦。咁呢一個 VT graph 呢個嘅 negative 嘅 slope 咧，就會係呢一個 acceleration 嘅數值啦。咁如果 area 咧，我哋就唔係淨係睇一點嘅啫喎，我哋係睇一個時間段裏邊嘅 area。譬如我哋睇呢一個時間裏邊呢一個嘅 area 係乜嘢咧？咁我哋話因為佢喺一個 graph 嘅下邊啊，所以呢個係一個嘅 negative 嘅 area。嘅 area 係可以負數嘅。咁呢一個時間段，我哋睇翻呢個 VT graph 啦，就會係呢一個嘅 change in velocity 啦，即係呢一個嘅改變啊。所以因為個 area 係 negative，所以我哋嘅 velocity 都係一個嘅下跌嘅狀態嘅。咁我哋由 VT graph 睇翻上去 ST graph 都一樣啦。我哋睇某一個時間段嘅啫。咁喺呢個情況裏邊，呢一個嘅 area 會係一個嘅正數啦。咁正數我哋睇翻上邊啦。咁的而且確我哋嘅 displacement 係上升嘅。OK，正數就係上升，負數就係下降咁解啦。好，咁完咗呢一個嘅 motion graph 啦。咁我哋就睇下三條唔同嘅例題咯。咁我哋第一條好簡單嘅啫，佢就問一個 shape of displacement time graph 啦，即係 ST graph。佢就話有一個嘅 uniform deceleration。咁 uniform deceleration 即係點解咧？我哋即係翻譯下佢啦，即係我哋嘅 velocity 係不斷咁樣下降嘅。咁 velocity 不斷下降又點解咧？即係我哋嘅 slope of ST graph 咧係會不斷下降嘅。咁換言之就係 C 啦，我哋見到個 slope 係越嚟越平咁樣不斷下降㗎啦。OK，跟住我哋嚟到第二題咯。第二題其實咧淨係講緊一個嘅轉換嘅啫，佢係考緊我哋點樣將嗰個 VT graph 咧轉成一個嘅 AT graph。咁我哋咪睇下 VT graph 嘅 slope，因為 VT graph 嘅 slope 咧就會等於我哋嘅 acceleration。咁我哋一開始係一個正數嘅 slope，咁 AC、B
都係一個嘅正數啦。而 D 咧，我哋見到個 slope 咧有冇越嚟越大啊？冇嘅，咁所以唔會係 D 啦。咁之後我哋睇下中間呢一段啦，中間呢段我哋嘅 slope 係零啊，咁大家都係零啦，冇問題。去到最尾嗰一段啦，我哋見到 slope 係一直負數啊，而且維持不變嘅個 slope。咁 A 唔會係啦，因為 A 係正數。咁 C 咧一時負一時正，咁唔會係 C 咯。咁答案就係 B 啦，係一個負數嚟嘅。咁所以呢一題係 B 咯。可以到第三題啦，我哋最尾一題係一個2015年 DSE 嘅題目。咁當年咧就淨係得4成人啱嘅啫。咁我哋睇下啦，佢咧就俾咗 P 同埋 Q 嘅 VT graph 俾我哋，跟住叫我哋睇下下邊邊一個 statement 啊係啱嘅。咁我哋首先睇到第一個先啦。佢問 P 同埋 Q 係咪 always travelling in the same direction？ 咁 travelling in the same direction 係咩意思咧？咁即係一個嘅 V 嘅正負號係一樣嘅，就為之我哋行嘅方向係一樣啦。咁我哋見到，雖然個 slope 有時 Q 係有時正嘅，P 係一直喺度負嘅，但係我哋話佢哋兩個嘅 velocity 一直都喺呢一條線上邊啊。咁即係佢哋 velocity 一直都係正數，OK，所以一係啱嘅。咁去到第二個 statement 啦，佢問我哋 T 等於 T1嗰陣 separation 係咪一個 maximum 咧？咁我哋 separation 咧，我哋要睇翻一個嘅 displacement，OK，咁所以我哋要睇嘅就係 area 啦。咁呢題就比較複雜啲嘅，我哋要睇邊個 area 咧？咁我咧就會睇佢嘅中間呢一個嘅 area，OK，同埋 T1之後佢哋中間呢一個嘅 area。咁呢一個嘅 area 其實係代表咗啲乜嘢咧？就係喺呢個時間段裏邊 ，P 領先咗 Q 幾多？OK，就係呢一個 area 所代表嘅嘢啦。咁而 T1之後啦，我哋見到 Q 嘅 velocity 又大過 P 喎，咁所以呢個 area 係咩意思咧？就係 Q 佢追翻 P 幾多啦？咁我哋話 T 等於 T1嗰陣係咪 separation maximum 咧？咁 T 等於 T1嗰陣就係正正係喺 Q 追翻 P 之前嗰一刻。咁即係咪兩個相隔得最遠咧？就係嘅，因為嗰陣 P 係啱啱好仲未開始追翻 P 噶嘛。咁 T 等於 T2嗰陣 Q 係咪 lags behind P 咧？咁 lags behind 係咩意思咧？咁就係一個嘅比較我哋嘅 displacement 啊。咁我哋見到呢一個嘅 area 啦，黃色同埋綠色邊一個係大啲嘅咧？咁一個嘅黃色啦，一個係綠色啦。咁邊個 area 大啲咧？咁就好明顯啦，肉眼睇到就係黃色大啲。咁所以我哋話 P 領先 Q 嘅距離係大過 Q 追翻 P 嘅距離。咁即係去到最尾一刻，其實 P 都係領先緊嘅，即係 Q 係落後緊嘅啦。咁所以 Statement 3都係啱嘅，答案就係 D 啦，1、2、3。好，咁呢度就係今日想講嘅嘢啦。就係我哋嘅 ST graph 啦、VT graph 同埋 AT graph。我希望呢條片對大家都有用啦。